收睇 Cartoon Station 嘅 YouTube Channel， 冇同大家咧更新片一段時間啦。咁今日咧都想同大家開箱一下一個即係玩具嘅，咁喺我手上咧就係一個步步一二嘅盲盒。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哋 Cartoon Station 嘅 channel 咧，都會對呢一個 IP 咧就唔陌生啦。咁步步一二咧本身係源自微信表情包嘅，即係一啲 stickers 嚟嘅。咁佢呢兩隻咧好得意嘅熊仔咧，就日常嘅生活寫照咧就好鬼搞鬼嘅，同我哋好似情侶啊夫妻嘅日常生活咧係相當之類近嘅。咁有好多情侶同夫妻咧都視佢哋為咧即係話自己好似入邊隻步步或者入邊嘅一二，咁啊深得大眾嘅喜愛噶。咁喺我手頭上咧呢個盲盒咧其實咧已經出到第3代噶啦。咁啊本身有第一、第2代啦，咁喺市場上一推出嘅時候咧個反應就相當之熱烈啦。咁去到第3代咧，今次都想同大家睇下咧呢一個盲盒咧究竟有啲咩魔力，點樣可以瘋魔到咁多 fans 咧都中意同埋爭相買入噶。嗱，咁先拆開呢個即係外表嘅包裝啦。咁見到步步一二嘅盲盒咧，其實咧佢都做得幾得意嘅喎。咁佢係內地咧有一個即係生產商咧叫微次元咧，同佢做一個印刷嘅。咁啊，見到打開之後咧，其實咧有好多人咧都唔捨得抌嗰啲盒啊，因為覺得佢哋好得意啊。係啦，咁啊好得意嘅。咁入邊嘅盲盒咧，咁樣就一盒盒啦。咁一盒裏邊咧係有一對嘅，咁有一對咧令到好多人咧都會特登去儲啦，因為你啊一隻步步，我係一隻一二，咁啊一對對好得意嘅。嗱，見到佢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款式㗎啦。呢個第3代咧主要係有12款唔同㗎，咁啊一對一對就相當之可愛嘅。咁喺我身邊咧都見到啦，有啲擺設嘅，咁啊同大家展示一下啦，都係嚟自第3代。買盲盒嘅時候咧，佢都出咗一啲擺設，咁啊令到一啲盲盒咧更加富有情景嘅意味啊！好啦，嗱睇下呢個即係一個板啦，咁啊做到好似步步一二嘅房間咁樣喎。嗱，咁佢好簡單嘅一個即係砌嘅方式嚟嘅，咁啊係一啲板啦，咁我就冚起佢啦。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呢啲所謂嘅展示板嘅一啲場景啊。吸唔吸引自己先？嗱，有個櫃桶啦，咁幾得意我自己覺得。咁啊有啲夾板啦，擺翻喺度啦，咁啊擺翻一對對唔同嘅步步一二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呢啲盲盒咧，其實送俾朋友仔咧都係相當之得意嘅，因為佢個表情係好盞鬼之餘啦，同埋依家都幾 hit，因為好多啲網絡上邊嘅二次創作咧，都係圍繞住佢哋嘅生活故事啊。咁啊有啲就好慘嘅嚇，有啲好似心靈雞湯咁嘅，咁啊有啲咧就好搞笑嘅喎。講下步步一二咧，有一對即係小朋友叫糖糖同嘟嘟，咁啊有好多好搞鬼嘅日常生活寫照嘅。嗱，拆開之後咧，又見到2小包喺入邊啦。咁啊，一個小包咧入邊就有一隻盲盒喺度嘅。咁啊，變相2個小包咧就真係一對嘅盲盒啦。嗱，我先同大家拆下呢一個步步同埋一個好似鴨仔咁樣嘅擺設喺度。咁啊，一二又係點樣咧？一二咧就好似有隻鱷魚仔嘅擺設喺度。嗱，咁佢哋一對 zoom 近啲俾大家睇。真係好得意啊！咁我譬如呢個報警板啦，咁我可以擺一對喺度，係啦。咁呢間係屋嚟嘅。咁我都建議咧買盲盒嘅時候咧，其實買埋呢啲報警板咧，就擺得更加靚啊！因為你一粒粒咧，有陣時你唔知擺邊度嘅話咧，可以用呢啲報警板咧嚟到裝飾翻自己嘅屋企或者一啲飾物櫃。咁我今日同大家咧就拆住即係幾對睇下，然後擺喺嗰個即係報警板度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啦。好啦，睇下先。哇！呢個好慘啊！呢個係佢拎住隻公仔，好慘啊個樣。但係呢個樣咧就係我見猶憐嘅樣啦，因為見到有陣時一二咧嗰個樣咧好 Q 啊！嗱，呢個搞笑喎，呢個步步一二，佢應該係咁樣瞓喺度嘅，佢扁咗嘅。咁啊，步步拎住隻一二，一二就拎住隻步步，呢個都係相當之得意，我自己覺得，因為佢個樣咧好搞笑。係啦，大家可以睇下嘅。嗱，咁啊2隻我擺喺度啦，咁啊瞓咗喺度嘅呢個。咁其實見到呢個盲盒咧，個盒咧都係好得意噶，即係佢做到嗰啲畫風。
有啲人係唔捨得抌佢所有嘅紙盒嘅嘢嘅，因為佢啲盒係真係做得好靚，同埋我覺得係好治愈啊！望到佢哋嘅感覺。嗱，咁啊，成箱原箱新開出嚟咧，咁就一定唔會重複嘅，係啦。咁啊，第三對，咦喺度食薯片喎，今次係啦，食薯片，係啦，呢個大家睇下食薯片。跟住1、2食乜咧？1、2就飲可樂，係啦，1、2飲可樂。咁啊，寶寶食薯片嘅，係啦，大家睇到嘛？咁呢個又真係好盞鬼啊，係咪先？即係佢哋個樣咧好文嘅，即係睇落去都開心嘅。我覺得呢一套嘅 IP 同卡通，咁啊最近佢哋真係好紅啊！主要係因為即係二次製作嗰啲片啦。咁你見到不論係 IG 啊、Facebook 啊或者係小紅書咧，其實好紅嘅咧，打寶寶1、2咧就會見到噶啦。咁而有啲馬來西亞、有啲東南亞嘅朋友仔咧都好中意呢對卡通，咁啊叫佢哋做英文版啊，叫布布同嘟嘟啊。咁啊反而布布係隻1、2，嘟嘟係呢一個嘅布布。咁啊，布布同嘟嘟咧嘅古仔咧喺 YouTube 咧都成日見到嘅。咁咧有陣時 search 下布布嘟嘟 love story 咧，就會見到一紮啲人以前製作噶啦。咁啊好鬼搞笑嘅。咁啊主要係用啲 AI 嘅畫風啦，將佢哋變成一啲日常生活嘅寫照啦，係啦。好啦，咁我擺喺度啦。咁啊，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即係布景板啦，我自己就覺得係真係好靚嘅，擺喺屋企嘅話。咁啊，同埋呢一個布景板嘅價錢都相當之吸引啦。咁啊，唔貴嘅呢啲產品全部都。咁啊，變相我覺得真係望到喺屋企好自如咯，即係唔使一定要買一啲好大眾嘅 IP， 啲小眾嘅 IP 咧，其實都好得意嘅。嗱，咁啊，仲有另外一啲擺設咧，都想同大家推薦翻嘅。嗱，我手上有啲車仔啦，咁呢啲車仔咧，其實唔係俾我哋坐嘅，係俾寶寶1、2坐啊。咁啊，好得意嘅，佢入邊即係可以開門啦，係啦，開門開到門啦，係啦。咁我就擺咗一對寶寶1、2落去，呢個就係之前拆咗落嚟嘅寶寶1、2。係啦，咁啊騎鴨仔嘅，係啦，騎鴨仔，係啦，騎鴨，咁啊騎鴨仔啊，係啦，咁啊可以塞入去坐車嘅喎，即係塞咗入去坐車咧，呢個又搞笑嘅，即係我覺得俾啲車仔喺啲公仔度坐嘅話，其實都係做一啲擺設咯，因為即係你唔好成日買毛公仔啊嘛，我覺得，因為屋企真係有限，但係啲咁細嘅擺設咧，我就有位擺啦。同埋咧，佢唔係好壓訂啊嘛，你開晒成箱，當你12對啦，咁啊屋企完全係有位置，綽綽有餘嘅。嗱，你見到啦，係好有型噶呢啲車仔，唔係俾我哋坐噶，俾佢坐噶。咁啊，可能我佈置埋喺度咁樣啦，即係好得意，即係我覺得好得意。咁啊，仲有啲雪糕車啦，雪糕車係啦。咁啊，仲有啲 stickers 咧都可以佈置翻嘅。最近都好多人睇呢啲 stickers 啦，咁我自己覺得啲貼紙好得意㗎，你睇下寶寶1、2就係平時啲生活寫照啦，咁可以裝飾埋架車仔咯，即係譬如可能貼喺度門，我貼個1、2落去，唔好齋講啦，要做咗出嚟大家先睇到個效果，係啊，即係我覺得玩具盲盒咧可以有好多玩法㗎，即係睇大家中意點樣玩咯，即係我自己就覺得。有陣時一啲大嘅玩具就壓位嘅，但係呢啲咁嘅細型盲盒咧，慶幸屋企仲有位可以擺放，咁變相同佢裝飾一下啦，裝飾一下，我覺得都得意嘅，咁啊值得大家收藏或者擺喺屋企啦。哇，睇下呢啲貼紙啊，幾得意啊，真係堅得意，係啦，咁我擺翻黐翻對寶寶1、2喺架車度。係啦，咁有呢啲 stickers 咧，就係平時如果有用開微信咧，都會見到呢一啲圖畫嘅。咁呢啲圖畫就係平時微信你見到嘅圖畫嚟嘅。好啦，呢個襯翻一對先，係啦。咁我自己都希望佢哋越嚟越紅啊，因為我都好中意睇啊。佢係真係似情侶或者夫妻日常嘅，係啦，你睇下呢個。咁啊，黐咗啲貼紙啦，係啦，
好得意，即係架車真係好得意。咁啊，仲有好多唔同嘅車啊，粉紅色車啊，又有雪糕車啊。咁雪糕車咧，又係可以擺個人仔落去嘅，又可以佈置個雪糕車嘅。即係譬如我可能1、2好中意食雪糕飲可樂，咁即係呢個場景又係正嘅，係啦。咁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可以俾大家睇下。係開心嘅，見到呢一個擺設係啦。大家去睇下，咁啊，希望大家都有個開心愉快嘅即係聖誕假期啦。咁有興趣揀呢個盲盒嘅話咧，都可以嚟我哋 Cartoon Station 旺角信和中心嘅 M10嘅。咁我哋有大量嘅寶寶1、2產品，相信咧喺香港，如果你揾寶寶1、2咧，我哋咧都算係一間賣得比較多嘅產品嘅一間鋪頭嚟嘅。咁希望寶寶1、2越嚟越紅啦。咁我自己咧都好中意佢哋，所以好想同大家分享，亦都希望大家中意呢段影片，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好啦，咁如果中意我哋介紹唔同 IP 或者唔同潮玩玩具嘅朋友仔咧，都希望你 like 呢段片啦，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得意啦又好玩嘅玩具，希望大家會中意我哋嘅推介。好，下次見，拜拜。